The Rock 有頭髮，呢個係一個幾得意嘅形象。佢啲動作場面令到人真係想揸實個拳頭，好熱血嘅感覺嚟。成套戲個風格有種好寫實嘅感覺。拳擊比賽現場嗰個實感好強，拳拳到肉嗰一下，佢哋嘅痛感啊，極度刺激咯。最有張力嘅咧就係 The Rock Johnson 同佢老婆嘅嗰個對手戲，有幾場嘅喊戲，我覺得佢都做得好有層次。無論係打鬥嘅時候啦、受傷啊、啲傷口啊，嗰啲特寫都係好真實。佢打交嘅時候，佢隻眼情係好深邃嘅，即係好似一個 fighter 咁樣樣咯。如果你係想睇 The Rock 以往一個人去打一隊軍隊啊，唔係走呢個路線啦，依家咁而好開心，即係 The Rock 一個咁好嘅演員，其實係有佢發揮嘅地方。好講得出一個拳擊手，好值得我哋去學習。其實我哋唔係通過成功去揾翻人生，而係通過失敗去揾翻人生嘅。重擊人生，而家係 Now True 已經上架啦，快啲去睇啦！